大家好，今日介紹嘅呢條咧，哇！你睇下啲色幾靚，銀色嘅乾控嚟嘅，係啦。咁咧佢係咩嚟咧？佢就係叫銀曜石啦。咁佢其實都係黑曜石嘅一種嚟嘅，即係黑曜石入邊咧有幾種嘅唔同嘅乾效應啦，呢種就係其中一種啦。咁咧呢條嚟講都係一個特別嘅設計嚟嘅，都係我哋嘅獨家款啦，係啦，而且屋企獨家款嚟嘅。見到咧有呢個配色啦，同埋呢啲嘅加咗落去咧就唔會太過單調嘅，同埋咧睇下嗰啲銀曜石嘅乾控幾靚，係啊，粒粒都係有呢啲眼噶。咁咧有眼嘅黑曜石咧先會有用嘅，先有呢個辟邪嘅作用啦。咁佢又可以辟邪喎，又可以防小人啦，同埋可以消除一啲負能量啦，同埋一啲病氣同濁氣嘅。如果你呢排運滯少少嘅，咁歡迎你選擇呢種水晶去佩戴啦。嗱，但係記得最緊要，真係要有呢啲眼先叫靚嘅黑曜石嚟㗎。因為我見咧好多時都唔會話特別有隻咁明顯嘅眼嘅，係啦。咁呢條鏈啦就比較特別嘅。咁你見到佢嘅珠咧，其實就唔係圓珠嚟嘅，咁佢就係一種咧9mm乘10mm嘅扁扁地嘅圓珠。咁佢就戴上去咧，都唔會話好似一般圓珠咁樣比較上傳統啦，係啦，有啲款睇下咁啦，所以戴上去嚟講咧，嗱見到嘅幾特別㗎，幾靚嘅，係啦，有個款睇下咁啦。好，咁今日介紹嘅呢種咧就係銀曜石啦，係啦，咁中意我哋呢條片嘅去 like share 嘅。係啦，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，咁就多謝大家，拜拜。